大家好，我係鄧宇軒。今日我哋玩 Roblox 嘅 Prop Hunt。OK，我哋而家開始下，我唔知我係咪開始緊啦。而家我係話已經緊。OK，我好似遲咗一啲嘅，但係唔使驚，我唔係會1秒就完咗話呢一出。我冇得到。OK， 好似我已經殺咗一個人啦。而家我哋贏咗，哇！我哋好似就嚟開一個新嘅回合，揀一個。我想揀博物館，所以我揀博物館。博物館。OK， 我要揾一個地方匿埋。等一陣，我哋攞水嚟飲。OK， 好似我仲未發現咗啊！頭先有少少險，好似我揾到一個好嘅地方匿埋啦！呢度我發現咗有好多個汽水機啊！OK， 好似我有一個人喺同我一層。係喎，唔係。我以為鎖咗啊，發生咗。好翻啦，而家。有一個人而家喺同我一層嘅，而家，因為佢唔入嚟呢一間房。哦，好
好似我哋贏咗啦，好似簡單呀，咁樣。OK， 大家頭先嗰一鋪真係幾好玩啊！所以大家如果你想再睇多一出，去我個頻道去睇多啲啊！同埋如果你哋鍾意，你哋請你 like and subscribe。我好想